經常上墳拜山嘅人同唔上墳嘅人又有咩區別呢？好多人就覺得上墳拜山係一種迷信嘅行為，但其實真係唔係迷信。首先，墳墓係我哋祖先長眠嘅地方啊嘛，保持墳墓乾淨企理、整潔完好，係對我哋祖先最大嘅尊重。所以每逢到咗清明節、中元節、重陽節，仲有除夕呢4大祭祀嘅節日，我哋都會去掃墓，就係咁解啦。但係上墳拜山又唔單單只係為咗修整墳墓嘅，係我哋對過咗身嘅親人表達嘅一種思念、一種緬懷方式。有啲人又話啦，燒金銀衣紙係迷信嘅行為。但係借問聲，生日嘅時候點蠟燭係咪迷信呢？宣誓又係咪迷信呢？所以其實我哋燒金銀衣紙，燒嘅係我哋對過咗身嘅親人嗰份未盡嘅恩情。佢哋係我哋嘅祖宗，如果我哋連祖宗都不敬，連父母都不孝，咁我哋嘅根又喺邊呢？係咪？依家好多人就係因為失去咗嗰份敬畏之心，而缺少咗尊重同埋感恩嘅心。唔知大家有冇發覺一點？上墳燒金銀衣紙嘅時候，當啲火苗燒到好旺嘅時候，就會發出啲噼哩啪啦嘅響聲嘅。無論你企喺邊個方向燃燒到，嗰啲火苗總係吹向你嘅。咁呢一個喺民間就叫做故人思今人。咁同時嗰啲火苗亦都會吹到你塊面興合合嘅。呢個時候啲眼淚就會忍唔住流落嚟啦。咁呢一個喺民間就叫做故人輕撫今人眉，為你抹去半生災啊！所以話經常上墳拜山嘅人唔單止有孝心啊，仲係為自己嘅後人積福祈福。最重要嘅係我哋唔可以忘本，唔可以忘記自己嘅根脈喺邊啊嘛，同自己嘅祖宗連根養根，根深葉茂，咁樣家業先至會越嚟越壯大噶嘛。呢一個先至係真正上墳祭祖嘅意義。而唔經常掃墓上墳嘅人，又或者係間唔中去一次嘅人，就會發覺燒金銀衣紙嘅時候係好難點得着，又或者係點幾次先至點得着嘅。咁呢個現象喺民間就叫做故人怪罪今人，係故人對後人嘅眷戀啦。但係一旦點着之後，火頭就會好高好猛嘅。所以話唔經常上墳嘅人就缺少咗對祖先嘅敬意啦。咁平時喺家庭入邊可能都兄弟姐妹情比較淡薄啊，冇咩家庭責任嘅，係咪咁呢？所以話上墳掃墓唔單單只係對祖先嘅孝道體現，仲係維持家庭成員感情嘅紐帶。咁呢一個係家族優良孝道文化嘅傳承，亦都係中華文化嘅美德。你覺得呢？